今日咧，阿輝咧同阿發記咧就正式上班啦。咁啊，即時過嚟咧更新一下我哋呢個木馬湖啊。好多我哋嘅長者同埋我哋小朋友咧，就喺我哋呢個木馬湖嘅呢個飛鳥之家嗱喺度玩樂嘅。現時咧，我哋家推咧就係對面嘅呢個5期嘅產品啊，無論係我哋嘅一個戶型嘅設計啊、裝修啊，都係做咗呢個升級處理嘅超高層單位啊。89方可以做到3房2衛，而且呢個實用率非常之高，都係一個6米幾嘅大露台，總價咧80萬左右咧就可以攞低噶啦。同樣都係帶呢個精裝交付啊。咁啊，成個我哋嘅廳咧係非常之大嘅。退休養老嘅話，咁我哋好適合啦，平時啦喺呢度咧擺翻個茶台。各位觀眾，新年好啊！新年發財啊！係啦，咁啊，今年咧就係我哋嘅2026年嘅馬年啦。係咁啊，祝大家馬年發大財，身體健康。係咁啊，同樣啦，今日咧就係大年初八啦。咁啊，今日咧阿輝咧同阿發記咧就正式上班啦。咁啊，一上班咧，咁啊即時過嚟咧更新一下我哋呢個木馬湖啊。係咁啊，同樣啦，木馬湖咧過年嘅時候都非常之熱鬧嘅。包括埋啦我哋嘅管理處啦，嗱張燈結彩啊，咁啊全方位啦都係掛咗好多我哋呢個慶祝新年嘅呢個燈籠啊。係咁啊，同樣喺木馬湖嚟講啦，嗱非常之悠閒舒適，因為佢嘅地理位置又非常之好，非常之近我哋呢個萬達啦、吳越廣場嘅咁啊，同埋咧佢係有一個天然嘅湖咁啊，平時咧休閒嘅話，咁啊都可以喺我哋嘅河邊啦，跑下步啦，釣下魚啦，撩下狗啦，咁講之前阿發記都好中意養狗喎，成日去撩狗啊，係嘛？冇錯啊！養幾隻狗咧，好似自己細蚊仔咁樣啊，一齊瞓嘅。咁啊，過年有冇帶佢去行翻2轉咧？咁冇喎，依家冇養狗啊，養翻2個細路仔，唔敢養狗啦。咁啊，係啊，係喎，2個細路哥，咁今年啊應該兜咗唔少利是喎，係嘛？咁係佢哋啫，我都兜咗唔少出去啦。咁啊，同大家入翻個正題啦。咁啊，今日上班啦。嗱，同樣咧都係放假嘅期間啦。咁啊，好多我哋嘅業主咧都係帶住我哋嘅小朋友啦。嗱，好多我哋嘅長者同埋我哋小朋友咧，就喺我哋呢個木馬湖嘅呢個飛鳥之家嗱喺度玩樂嘅。係咁啊，人氣非常之足啊。同埋咧個身後呢邊咧就係屬於我哋一個6期咁啊呢邊咧就係睇翻我哋一個湖景嘅。咁啊入住咧都係 OK 嘅。咁啊因為咧佢呢個係屬於早期嘅一個產品啦。咁啊現時咧我哋家推咧就係對面嘅呢個5期嘅產品。無論係我哋嘅一個戶型嘅設計啊、裝修啊，都係做咗呢個升級處理嘅。咁啊，今日咧要為各位觀眾介紹嘅就係我哋全方位嗰個87棟嘅呢個超高層單位啊。89方可以做到3房2衛，而且呢個實用率非常之高，都係一個6米幾嘅大露台。咁啊，總價咧都係非常之平嘅喎，都係80萬左右咧就可以攞低噶啦。咁同樣都係帶呢個精裝交付啊。
咁啊，木馬湖啦，相信好多各位觀眾咧都非常之熟悉㗎啦。咁啊，無論呢個配套啦、地段啦、交通啦，嗱，非常之便利嘅。咁啊，如果我哋嘅預算咧，預算高少少咧，咁我建議各位觀眾咧選擇我哋呢個木馬湖，因為咧佢嘅環境咧同埋配套真係好啊，令到你咧就唔使有咁多呢個憂心嘅一個思想啊。因為點講咧？咁你買咗呢個咁靚嘅地段啦，啊，同埋呢個咁有品質嘅屋苑啦，就算你後期咧，你話要出手啦，啊，要甩手啦，都相對嚟講咧就係比較容易嘅。咁我哋呢個位置啦，嗱，唔單止近呢個商場啦，仲近我哋呢啲濕街市啊。咁我哋過條馬路咧就係我哋呢個東年濕街市，非常之大嘅。咁啊，平時買餸煮飯啦都非常之方便啊。無論咧，我哋週末週六日啦，咁啊出去旅遊啦，咁啊呢邊嘅交通咧又係四方八達嘅。咁啊同樣咧，我哋嘅屋苑都有呢個直通巴士，可以直達我哋呢個深圳嘅蓮塘口岸嘅。咁啊，其實用時大概都係1粒鐘左右嘅一個時間啊。咁啊，同埋啦啊，喺呢個咁好嘅呢個屋苑嚟講啦。咁你住喺呢度咧，我哋特別係適合我哋呢個退休啦、養老啦、居住啦，都非常之適合。特別咧適合我哋退休人士啊，因為咧佢嘅花園園景咧真係好靚啊！佢嘅沿湖嘅呢個公園咧就係2.5公里，咁啊適合我哋平時晨運啦、鍛鍊啦，同埋我哋散步啦，非常之唔錯嘅。咁啊現時咧我哋到咗我哋呢個木馬湖呢個飛鳥之家，係一個兒童公園啦。哇！你睇下幾下熱鬧啊！咁啊聽講發展商啦都係花重金打造呢個飛鳥之家，淨係呢個公園呢一橛咧，都係使咗幾百萬嘅啊！可想而知，我哋呢個木馬湖嘅呢個發展商嘅呢個資金實力啊！係最主要咧，就係對我哋呢度嘅業主咧係非常之好啊，所以先肯使咁多錢出嚟啊！係啦，好啦，咁啊咁靚嘅一個自然環境同埋一個咁靚嘅地段咧。咁我哋咧就唔講咁多啦，就同阿發記即時上去我哋年前咧啱做好嘅呢個展示樣板間，上去影俾大家各位觀眾睇下。Go！ 好啦，各位觀眾，咁啊依家同阿發記上到嚟我哋呢個89方3房2衛嘅。咁啊喺呢個過年嘅期間咧，我哋木馬湖嘅發展商咧就將我哋嘅呢個89方嘅裝出過一個展示樣板間俾各位觀眾咧參考嘅。咁啊，首先咧喺入門位為各位觀眾介紹下啦。嗱，咁啊其實隔離嗰房咧就係我哋99方嘅4房嚟嘅。咁我哋89方啦，嗱佢入門位呢邊咧係有個凹位嘅。咁啊後期咧我哋呢邊都係屬於我哋一個私人利用嘅一個空間嚟嘅。嗱，咁啊入到嚟啦，同樣啦呢個都係我哋交標嘅一個指紋密碼嘅大門鎖啊。咁啊同埋咧個廚房咧本身咧。佢就係一個都係屬於一個半開放式嘅廚房嘅，只不過咧佢係將咗我哋一個玻璃嘅一個趟門咧係拆咗嘅，咁啊改成一個港式風格嘅一種設計。咁啊呢個風格咧就視乎各位觀眾中唔中意咁嘅設計啦。咁我覺得佢咁嘅設計做起身咧，嗱咁啊成個我哋嘅廳咧係非常之大嘅，咁啊空間啦同埋我哋嘅展示面啦，包括埋我哋嘅開間都非常之闊落嘅。啊，雖然89方，但個廳咧就一啲都係唔細嘅，係嘛，發記？係啊，冇錯啊。嗱，咁啊，同埋咧個入門位嗰邊啦，嗱呢邊咧就做埋我哋一個收納櫃同埋我哋一個鞋櫃喺度嘅，所以係將我哋嘅一個利用空間咧啊發揮到極致嘅。嗱，咁啊我哋嘅鞋櫃咧同樣咧通鋪到頂啦，嗱，咁啊收納空間非常之足啊。係。咁啊呢邊咧，咁啊仲有一排咧，我哋可以晾下啲我哋嘅一個衫啦，常用嗰啲外套啦。係啦，冇錯啦。我係覺得佢呢個設計啦，嗱，咁啊呢邊咧又可以做翻一個置物架啦，擺翻啲我哋平時啲藍嬸嘢或者擺翻啲飾物啦。好似佢咁樣放翻啲自己收藏啲咖啡啊、咖啡粒呢啲，全部都可以放啲茶葉啦，都冇問題嘅嚇。
係冇錯啦。咁啊，同埋咧，我哋膠標咧就唔係咁嘅，膠標咧就係一整體過嚟咧就係一面嘅呢個白色嘅乳膠漆牆嚟嘅，啊，包括埋咧我哋嘅天花吊頂呢邊都係冇嘅。咁啊，因為咧佢呢個展示樣板間啦，啊，上面咧做咗呢個吊頂嘅一個設計，啊，咁啊同埋啦，我哋嘅電視背景牆啦，嗱係做咗我哋呢個複合板嘅一種設計嚟嘅，啊。咁啊，下面咧就做埋我哋嘅插蘇位啦，做埋呢個隱藏式嘅燈帶。嗱，咁啊坐喺梳化呢度咧，我哋嘅電視咧就可以掛喺我哋嘅一個牆上嘅。係。咁啊，仲有一個特點咧，89方，佢嘅露台咧設計啦，嗱非常之人性化嘅，因為咧我覺得佢呢個89嘅露台，呢個露台真係夠大啦。嗱，空間又足，超長啊！啊，如果係退休養老嘅話，咁我哋好適合啦。平時啦喺呢度咧擺翻個茶台或者一個小型嘅呢個懶人梳化坐喺度嘆杯茶，望下我哋下面咧一個咁靚嘅一個園林嘅一個景觀嚟嘅。係，所以咧因為呢現時嚟講咧，佢呢個5期咧仲喺度施工緊嘅，因為咧木馬湖咧一直以嚟咧做翻嘅呢個設計都係雙層嘅一個花園。啊，呢個就屬於我哋1樓後期嘅一個花園嚟嘅。咁啊，其實咧嗰邊咧就係屬於我哋負1嘅一個花園嚟嘅。啊，嗰邊咧仲有我哋一個兒童之家啦。咁啊，目前嚟講咧，嗰邊咧已經係完工嘅，做好晒㗎啦。啊，好啦，咁啊再去睇翻我哋其他啲區位，又睇下我哋各位觀眾中唔中意呢種設計先。嗱，首先過渡位呢邊咧都係做咗我哋一個牆板嘅設計。啊，咁啊再加埋呢個吊頂撐到起身啦。嗱。成個走廊位咧都感覺非常之溫馨嘅，係好有嗰啲原木風啊！嗱，咁啊，費記入去照一照我哋嘅一個客位，介紹俾各位觀眾。嗱，可以睇到咧，我哋呢個樣板間呢度做咗個非常之大一個鏡櫃喺度嘅。嗱，可以睇到啦，我哋呢個淋浴室啦，雖然唔係好大，不過佢呢度有個凹位啊，坐住喺呢度沖涼會非常之舒服啊！可以睇到我哋天花板咧仲有個浴霸喺度啊，冬天嗰時候沖涼咧都唔使驚會凍啊！嗱，可以睇到我洗手盆啦，洗手盆呢度做得都係非常之好嘅，呢個到延伸過嚟嘅，啊，仲有帶咗我一個智能嘅馬桶懸吊式嘅，最主要咧呢邊仲加咗我哋一個儲物櫃喺度嘅，啊，收納空間都係非常之充足嘅，係，再睇下我哋其他區位，我其他區位呢度先睇我第一間房，嗱，睇到我呢間房咧已經封晒好窗嘅，其實呢間房咧如果要利用翻起身嘅話，可以做翻個我哋正常嘅房間，或者可以。好似佢咁樣啊，做翻間書房啊，或者自己利用翻起身啊，做個功能房啊，或者麻雀房都得嘅。再嚟睇下我哋第二間房啦，係我哋第二間房呢度咧啊，做咗個兒童房啦，呢邊做咗我一個訂製嘅，一個訂製嘅衣櫃啦，加埋我哋連體嘅床喺度啦，係最主要佢呢度係通翻我哋嘅主露台呢度，係所以咧啊，每日一起身咧，開翻啲線趟門咧。哇！新鮮空氣都非常之足嘅，冇錯啦。咁啊，其實咧佢呢個房間啦，咁啊其實呢個空間咧都係夠足嘅。咁啊，另外咧仲有我哋89方嘅其他啲展示單位啦，咁啊仲冇擺呢個家私嘅，但係咧佢係利用翻我哋呢個主露台啊，咁啊將呢間房咧可以通出到我哋呢個主露台，咁啊可以將呢間房咧變得更加之大嘅，咁啊空間咧就會更加之實用嘅。咁啊等陣咧，我哋再去影俾大家睇下。咁啊再去睇翻我哋一個主人房嘅設計先。係主人房先入門位呢度，先到我哋嘅主人套位呢度。我主人套位呢度都係做咗我哋3段式分離嘅。啊，我哋呢個淋浴區呢度咧啊，做咗一個我哋鑽石嘅趟門喺度嘅，所以做到我哋嘅3段式分離啦。啊，雖然佢呢個洗手盆咧比較細啲，不過其實咧。啊！我哋有2個洗手間咧，其實我哋都唔使爭廁所嚟用嘅。再睇下我哋睡眠區啦。我睡眠區呢度咧，雖然係裝修標準，我哋可以參考翻佢哋咁樣，利用翻我哋飄台位咧，做翻一個我訂製嘅床啦，鋪過去啦。其實我哋呢個都起碼有2米大嘅床嘅。最主要睇下我哋呢邊啦，我哋呢邊咧都係雖然係展示一個展示。雖然我哋呢個樣板間，到時候我哋可以都係做翻一個我哋一個通頂嘅衣櫃都係冇問題嘅。最主要我哋其他區位我哋嘅吊頂全部都做得非常之靚嘅。呢個就係俾大家一個參考翻，係
係咁啊，因為咧佢呢個係屬於一個超高層嘅一個單位嚟嘅。咁啊，其實咧我哋超高層咧上面咧都係有我哋呢個消防栓嘅。咁啊，同埋有我哋呢個煙霧報警器。咁啊，呢個展示嘅樣板間咧，佢係吊頂啊，將佢遮住咗。咁啊，我哋咧等陣咧就會影翻呢個交標嘅一個樣板間俾各位觀眾去睇清楚嘅。咁同埋睇埋呢個89方嘅。咁我其實咧仲有一個99方嘅呢個4房嘅設計。咁啊頭先我哋睇呢個89方啊，其實佢嘅總價嚟講咧都係80萬左右嘅，都係帶呢個精裝交付嘅。但就唔係我哋睇嘅呢個展示樣板間。咁啊需要加呢啲軟裝咧，咁啊其實我哋係另外要去加啲錢嘅。咁啊大概咧需要幾錢咧？到時咧我都會報翻個價錢俾各位觀眾啦。嗱，首先99方咧，佢呢個戶型咧入門位呢邊就有一個書房嘅，都可以做翻一個客房啊。咁啊，其實咧要做客房咧，就要做翻個定制嘅櫃啦，同埋我哋嘅床先得嘅。咁啊，同埋咧呢邊嘅窗面咧就可以睇到我哋嘅一個湖景，同埋我哋嘅一個兒童樂園。咁啊，佢呢個設計咧。同樣入門位呢邊咧都係一排嘅鞋櫃過嚟啦。咁啊有啲特別嘅就係我哋嘅廚房啦。廚房啊同樣係做咗一個開放式嘅廚房。咁啊廚房啊相對嚟講都係比較大嘅。咁啊同樣我哋呢個廚房咧，發展商交付俾你嘅時候咧，都係有一個接地式嘅呢個套門啦，都係可以做翻一個半開放式嘅廚房，你唔改都得嘅。咁啊，佢呢間房咧嘅特點咧就係我哋嘅廚房大啦，廳又夠大啦。但係有個缺點咧，就係佢嘅露台啦。佢嘅露台咧非常之細，同我哋89方個比起身咧，其實咧一半都唔到。但係咧有一樣咧，佢嘅主露台嘅景觀咧就望正我哋1樓嘅呢個園林啊。咁啊視野同樣都係比較開揚嘅。咁啊左手邊呢邊咧就可以睇到我哋呢個之間嘅，可以睇翻我哋嘅咁啊有優勢都係有缺點啦。冇錯。好啦，咁啊再去睇翻我哋其他啲區位啦。麻煩發機為各位觀眾介紹下。跟住鏡頭走先睇下我哋嘅，哇！呢間房真係其實呢度本來係2間房嚟嘅，可能如果係咁樣小朋友有一家4口咧，2個小朋友嘅話一人一邊細個時候一齊玩呢啲就比較好啦。如果大咗嘅話，呢邊可以間翻埲牆啦，就可以做翻一個我哋獨立嘅2間房啦。可以睇到我哋呢間房咧，雖然係2張床，不過我哋呢個景咧非常之好，都係望出嚟都望正我哋一個園林景嘅。再嚟睇下我哋呢邊出嚟2扇門其實都幾搞嘢㗎。呢邊睇下我哋嘅客位咧，我哋客位咧都係做咗我哋3段式分離嘅。呢度帶咗我嘅通風窗咧，其實咧我哋呢個發展商呢個設計咧係俾翻大家參考嘅。可以睇到我哋呢度呢個鏡櫃咧，其實都係有啲些少唔同嘅，就睇翻大家中唔中意啊！入嚟呢度咧就睇翻我哋一個主人套位，呢度都係做翻我哋3段式分離，同我哋客位其實都係幾乎一樣嘅嚇。再睇下我哋嘅睡眠區啊！我哋睡眠區呢度咧，其實做到我哋一個南北對流嘅，可以睇到我哋其實呢度有一個好大塊嘅窗，不過呢度就係利用翻我哋呢度咧，做咗一個我哋嘅衣櫃位啦。可以睇到我呢度放咗一張1.6米嘅床，都係做到我哋一個3邊落床嘅。呢邊睇下我哋一個景觀啦，我哋景觀咧同我哋頭先2間房都係一樣嘅，主要都係望翻我哋鄭內園呢度啦。咁呢個99方咧，佢嘅房間咧就係一個雙飄台嘅設計嚟嘅。我哋呢套99方嘅呢個單位咧，咁麻煩發記報下個價錢咧。我哋呢套單位其實同我哋頭先89方嗰個單位咧價錢都差唔多，都係90萬左右嘅。咁就視乎我哋一個樓層嘅一個選擇性啦。咁同樣啦，我哋嘅首期都係非常之低嘅，只係我哋嘅一個我哋總價嘅一個尾數咧，就可以直接月供㗎啦。咁再過去啦，睇翻我哋仲有一套123方嘅，123方咧屬於一個南北通透啦，都係屬於一個獨門獨戶嘅一個戶型。冇錯，呢個都係帶咗我哋一個指紋拍嘅密碼鎖啦。呢邊做到我一個通頂鞋櫃喺度嘅。可以入門呢度咧，先睇下我哋呢個3段式分離嘅客位咧，呢個其實做得非常之好。
有冇睇到淋浴區喺邊度？啊，轉個身，我哋淋浴區喺呢度。咁我淋浴區呢個位置咧非常之大，啊，有企兩個人喺度沖涼都係冇乜問題嘅。佢主要喺呢度利用翻一個凹位咧，啊，可以擺翻我哋啲沐浴露啊、洗頭水啦。其實呢度做得啊，你真係各位觀眾可以參考翻我哋啲即係呢套單位嘅一啲裝修啊。係，同埋佢嘅設計啦，相對嚟講咧比較人性化，咁啊利用嘅空間又比較足，收納空間又比較足嘅。咁啊後期咧，我哋如果要加翻啲軟裝咧，都可以借鑑下我哋呢個展示樣板間。係冇錯啊！呢度第一間房其實都係可以做翻我嘅常規嘅一個客房嘅。不過我呢度都係展示咗做翻我哋嘅功能房啦。係，依家跟住我哋鏡頭走落嚟，我哋呢邊，可以睇到我哋呢度都係做咗我哋一個開放式嘅廚房嗰度。一睇過去，哇！一望無際，非常之大。嗱，咁啊做法咧，佢又有個好處咧，做咗一個開放式嘅廚房。咁啊做埋呢個中島台，咁啊相信好多觀眾朋友咧都非常之中意呢種中島台嘅，因為我哋咧煮餸喺度咧，攞起我哋呢個餐台一個方便啦。第二個我哋如果係招呼啲親朋戚友啦，切水果啦，平時咧我哋中意嘆翻2杯嘅，咁啊可以利用翻呢個中島台。早上食早餐都比較方便啲。其實咧，我哋呢邊望出去呢個景啊，真係非常之靚啊！可以睇到我比較中心嘅湖景喺度嘅，可以睇到有人仲喺度釣魚。其實有觀眾中意釣魚嘅話，都可以買翻支魚竿啦喺度唔好做個空軍佬就好啦。係啦，咁啊再嚟睇翻我哋呢個餐廳嘅設計啦。呢邊咧做咗一個好靚嘅背景啊，圓形嘅。係呢個好似一個好有詩意，冇錯，一個好有詩意嘅竹景喺度。係，再睇我哋呢個客廳啦。我哋客廳咧呢度有我哋4.2米嘅闊度可以睇到我擺咗我哋一啲梳化茶几過渡位都非常之闊綽嘅。最主要係佢呢度咧，我哋嘅主露台咧，我哋都係通鋪咗出嚟嘅。可以睇到，哇！到時候做翻，其實呢個風窗呢個風窗面其實真係非常之大同各位觀眾介紹下啦。首先咧，佢呢個風窗啦，佢呢係唔係封死嘅，因為咧之前我哋都拍過一輯我哋嘅一個126同埋我哋143嘅。同樣咧，佢呢個風窗咧係可以做翻一個升降嘅。我頭先咧撳咗呢個落降嘅呢個掣啦。咁我哋嘅玻璃咧現時咧喺度降緊落嚟，如果唔封死嘅情況下咧，有唔封死嘅一個好處嚟嘅。係因為點講咧？平時咧可能我哋有聚會啦，或者有啲觀眾朋友咧食煙嘅人士啦，通風咧相對嚟講係比較好嘅。特別係我哋平時要搞下衞生通下風係嘛？個露台咧123方嘅露台都非常之大嘅。同樣嘅景觀都非常之唔錯。都係可以睇翻我哋呢個飛鳥之家嗰邊就係我哋呢個木馬湖嘅營銷中心嚟嘅，可以睇翻啦。對面咧就係我哋一個6期，現時賣緊咧就有呢個109方嘅。109方嘅現時咧係有少部分嘅一個現樓，如果係中意現樓嘅朋友咧，都可以選擇翻我哋呢個109方嘅，係4房嘅如果係中意我哋呢個5期嘅呢個比較新型嘅呢個設計咧就可以嚟睇翻我哋呢一棟同樣啦，佢嘅電視背景牆都係做得比較特別啦，非常之寫意啦。坐喺呢度啦，非常之舒服。喺呢個背景牆咧，好似一啲翡翠一大塊翡翠喺度OK，再嚟睇翻我哋其他啲區位首先啦，睇翻我哋等於係第2間房呢間房咧同樣可以出到我哋一個露台嚟嘅。推開呢個套門就出到我哋呢個露台。其實咧你都可以利用翻呢個位置，封一半嘅一個露台都係得嘅，可以將呢一間房咧設計大啲再去對面咧就係我哋嘅一個兒童房。我兒童房咧呢度都係做咗我哋一個訂製嘅床啦，同埋我哋嘅一個衣櫃啦。最主要咧，佢呢邊望出嚟都係同我哋嘅餐廳位望出嚟一樣嘅，都係睇翻我哋中心呢個湖景喺度嘅。
哇！我覺得佢呢個兒童房設計得非常之特別啦。係，佢哋收藏空間都非常之好嘅。呢度，我睇下，應該係咁開啩。係，呢度冇錯啦。呢度有啲似嗰啲榻榻米啊，一個榻榻米嘅設計喺度。即係睇下我哋主人房呢度。我哋主人房呢度咧，哇，都係做得非常之靚，真係可以參照下佢呢個裝修標準係點嘅。呢邊都係望翻我哋一個兒童公園啦，可以睇到我哋依家非常之多嘅小朋友喺度玩啦，係，再睇下我哋，再嚟睇下我哋呢邊主人套位呢度。我哋主人套位呢度咧，其實呢度原先係一埲牆嚟嘅，佢呢度嗰埲牆剝咗之後，換咗我哋一個玻璃門喺度啊，所以我哋呢兩邊嘅採光咧就非常之充足嘅。呢邊仲可以做翻我哋一大粒嗰個衣櫃啦。呢度有個飄台位咧，佢利用翻個飄台位咧做咗一個梳妝台喺度嘅。係，睇下我哋呢個主人廁所，我主人廁所咧都係做翻我哋嘅3段式分離喺度嘅。OK，咁同樣啦，呢個123方嘅，咁都為各位觀眾報下呢個價錢咧。嗱，我哋呢套123方嘅積咧，個均價咧就係我哋120萬啊。如果人口多嘅話，都可以選擇翻我哋呢套單位啦。係。咁同樣咧，如果你覺得呢個唔夠大咧，我哋仲有一個143方嘅，同樣南北通透，非常之靚嘅。不過咧就喺其他嘅棟數啊。咁我哋都黏翻張圖咧，俾各位觀眾望下嗰個戶型大致嘅，又啱唔啱啊？好啦，咁我哋咧呢個3套嘅展示樣板間咧，就為各位觀眾介紹完啦。咁我哋落去影翻一個交標俾各位觀眾參考下。我哋依家即時出發。嗱，依家我同阿輝哥咧就落到嚟我哋呢個交付標準啦。係，可以睇到我哋入門位呢度咧就係我哋一個廚房。我廚房呢度咧做咗我哋一個 U 字形嘅。係，呢邊仲有我哋一個好大嘅一個雪櫃位啦，可以放翻我哋一個雙門雪櫃啦。冇錯啦，咁其實咧呢個就係我哋一個木馬湖嘅呢個89方嘅交付標準。咁冇改動嘅情況下呢，佢就係咁嘅。咁頭先咧我哋睇嗰套89方咧，呢埲牆咧係拆咗嘅，改咗出嚟啦。呢邊咧就我會擺翻我哋一個餐台位。冇錯。同埋咧，我哋嘅鞋櫃咧都係發展商幫你做好嘅，不過咧就唔係做咗上面嗰種款式啊。呢種款式咧都係比較現代化嘅。同埋咧佢一直咧呢邊驗商個位咧都係做咗我哋嘅一個展示櫃同埋我哋嘅電視背景牆啊。冇錯啦。呢邊咧就睇我哋嘅一個主露台啦。我哋主露台呢度咧雖然闊度唔係好闊，不過長度都係非常之充足嘅。其實上邊有一套我哋一個樣板間咧，我哋係將呢度封咗嘅，封咗呢邊可以拓翻出嚟，呢間房咧就可以增加佢使用率啦。冇錯啦。咁呢個朝向咧就係朝呢個西南向嘅。咁呢邊咧就係望翻我哋呢個北大培文嘅學校。咁呢個景觀咧，可以睇到正前方啦，就係基本上係冇呢個高樓躲住呢個景觀嘅。同樣咧遠處咧就可以睇到我哋呢個板張嶺嘅呢個森林公園就喺前方就呢個山同樣咧呢個我哋嘅一個交付標準咧就冇封呢個主露台嘅。同樣都冇通波出嚟啦。後期咧我哋都可以根據我哋一個由買家，自己嚟選擇下。再睇下我哋嘅其他區位啦。呢邊咧就係我哋一個客位啦。客位隨便數下，其實都係差唔多嘅。呢度睇下我哋第一間房第一間房咧就係我哋嘅一個陽光房。上面咧係做咗一個書房嘅。同樣空間咧都係OK 嘅。呢邊再睇下我哋第二間房我第二間房咧，都係通翻我哋呢個主露台呢度咧。頭先我講咗啦，呢邊如果係呢邊封咗嘅話，我哋呢間房咧一個使用空間咧就非常之大啦。呢邊再睇下我哋一個主人房我哋主人房呢度咧入門位呢度都係同樣啦，同我哋頭先睇嗰個樣板間個廁所都係一模一樣嘅。呢個透門咧後期咧開發商都會加翻俾你嘅。再嚟睇下我哋呢邊我呢邊睡眠區呢度咧，後期咧都係
靠自己睇下自己點樣去裝修自己中意嘅裝修風格咧，裝修翻嚟咧見仁見智啦。係冇錯啦，咁你都可以利用翻我哋嘅飄台位做翻個訂製嘅床啦，同埋呢個衣櫃都 OK 嘅，因為佢本身咧設計呢個空間都係夠嘅。呢邊做翻我哋嘅一個衣櫃位。嗱，咁頭先我哋都講到啦，我哋嘅交付樣品，咁我哋嘅一個膠標嚟講咧，佢就係冇做呢個吊頂嘅。咁同樣啦，高層嘅佢就係有呢個消防栓嘅，加埋呢個煙氣報警器咁因為佢都係屬於一個超高層嘅一個單位嚟嘅。OK， 咁我哋再去睇翻我哋99方嘅呢個啦，就係我哋嘅交標係點樣嘅先。好，咁我哋依家出發。嗱，依家到咗我哋99平方呢個交付標準啦。可以睇到個交付標準呢度咧，同樣咧呢度都係我哋第一間房。我哋第一間房咧，到時候都睇下自己點利用翻，做翻功能房麻雀房或者一個正常嘅客房都係得嘅。呢邊咧都係我哋交付標準一個通頂嘅鞋櫃啦。喺度嘅，都係俾翻你嘅。可以睇到啦。頭先我哋一個樣板間嗰度咧，我哋呢個趟門咧都係拆咗一個好大，即係我哋廚房延伸咗出嚟呢度咧，做咗一個超大嘅一個廚房，加埋我哋餐廳位咧。可以睇到輝哥嗰度咧，就係我哋一個客廳位啦。我喺客廳位，如果客廳位望到廚房呢度咧，視線動線咧都係非常之好嘅。如果有小朋友喺度玩你煮餸啦，都去望翻照顧翻啲細路啦。已經到咗我哋露台啦。頭先講咗啦，我哋露台呢度咧就有個好大嘅缺點，就比較細。不過望出嚟咧都係望翻我哋一個側邊嘅一個環境啦，同埋我哋呢邊咧就望翻我哋我哋呢個後期嘅一個花園園樓。冇錯啦。好啦，咁我哋咧就快速啲走下其他啲區位嘅各位觀眾望下。呢邊咧就係我哋頭先講嗰度啦。可以間隔翻做翻我哋兩間正常嘅房啦。喺後期自己點裝修利用翻。呢邊睇下我哋都係我哋嘅客位啦。客位呢度掃下啦，都係差唔多嘅。呢邊咧主人套位同我哋客位幾乎係冇相差嘅。呢邊咧睇下。咁頭先咧我哋睇過嗰個樣板間咧，咁呢邊咧就做咗我哋一個衣櫃嘅。呢間房咧就係一個雙飄台嘅一個設計嚟嘅。可以睇翻。呢邊景咧就係望翻我哋後期嘅一個花園嘅景觀嚟嘅。同樣咧呢個87棟嘅佢係屬於一個3批爐火嘅。因為佢咧現時咧就係期樓嚟嘅。佢嘅交樓時間咧要到我哋嘅明年嘅12月份啦。好啦，咁我哋再去睇翻我哋123方嘅呢個我哋嘅一個交付標準。我哋嘅過渡位啦，呢邊過嚟咧就係我哋一個棟嘅呢個123方嘅。同樣咧入門位呢邊咧基本上都係一樣嘅。空間咧現時咧都係簡裝嘅風格。其實呢個空間咧都係比較足嘅。我哋冇改動嘅呢個客位啦，其實空間都係非常之足。呢邊咧就係我哋一個淋浴區。好啦，睇翻南北對流嘅呢個廳，你又中唔中意啦？冇改動嘅情況下咧，其實佢實用嘅空間都係非常之足嘅，包括埋咧我哋呢邊咧可以做翻我哋嘅餐邊位啦。呢邊咧就望翻我哋嘅湖景啦。露台啦，同樣都係非常之大嘅。如果你唔改動啦，唔做翻呢啲軟裝其實嚟講咧都係夠用嘅。同樣我哋嘅主露台呢個景觀超正可以望翻我哋呢個飛鳥之家，加埋我哋嘅一個湖景。景觀嚟講咧非常之唔錯嘅，可以睇我哋2層嘅呢個花園。好啦，再睇翻我哋其他啲房間房間啦，其實交標啦都係用呢種複合木板啦。我哋嘅飄台啦都係疊埋呢個瓷磚啦。同樣我哋只需要咧做翻個窗簾啦，做翻個訂製嘅衣櫃啦，加埋我哋嘅床啦。
咁啊，其實咧呢啲咧簡單嘅家私咧就可以搬入嚟住㗎啦。呢間房咧同樣可以空出到我哋一個主露台啊。OK， 再睇翻我哋嘅主人房。主人房同樣冇改動嘅情況下啦，咁其實實用空間都係非常之足嘅，空間絕對夠大啊。咁我哋嘅淋浴區啦，同樣都係比較寬落嘅。OK， 咁我哋呢個3個戶型咧就睇完啦。咁其實我哋呢個87棟嘅呢個5期新家區嘅，佢係屬於呢個3梯6伙嘅呢個戶型嘅。咁我哋呢3套戶型咧，就為各位觀眾介紹完啦。咁如果係中意我哋呢個超高層嘅呢個單位，仲係中意呢幾個質素嘅話，咁都可以喺我哋嘅網絡上留言啦，或者約我哋啦過嚟實地呢邊睇下樓啦，再睇埋我哋周邊啲環境啦。咁木馬湖可以俾到你嘅環境咧，同埋嘅配套咧，非常之唔錯嘅。仲有一個特點咧，就係我哋嘅木馬湖咧，年前咧。係將呢個物業管理費咧係降咗價嘅，咁現時嚟講係只需2個6啊。咁如果我哋屋企人啦唔多嘅情況下咧，我哋都可以揀翻呢個89方3房2衛嘅，咁其實都係夠用嘅。咁人多少少可以揀翻呢個99方啊，但係99方咧頭先都講有個缺點，就係個露台細咗啲。咁如果你中意露台大嘅話，咁可以揀翻我哋呢個123方。咁你仲需要大啲嘅話，咁仲有一個143方，非常之靚嘅，同樣南北對流睇湖景嘅呢個單位，但係嗰個價錢咧又稍為貴啲喎，因為嗰個143方嘅話，佢均價咧要去到呢個11500左右一方嘅，咁同樣都係遞我哋嘅一個精裝交付啊。好啦，咁各位觀眾，如果有興趣想了解我哋木馬湖頭先睇嘅呢啲單位啦，歡迎致電我哋。咁想過嚟呢邊實地望下嘅呢個觀眾朋友咧，咁我哋公司咧都係有呢個專車接送嘅。無論你到邊個關口我哋提前通知我哋都會派車去實地接你哋過嚟呢邊好啦，咁各位觀眾，今期嘅節目咧就同大家分享到呢度，我哋下期再見，拜拜。